人生就好似陶泥一樣，形狀唔同，但係搓出嚟嘅嘢千變萬化。你係一隻水杯啊，定係一個花樽呢？百業物語會訪問唔同嘅人喺唔同嘅行業嘅歷險故事。今次嘅主角會將自己嘅熱情同手藝化作事業。今次嘅主角就係風 Workshop 嘅創辦人 Paul 同埋佢嘅太太 Kimmy 啦，兩個人都放棄咗穩定嘅工作，開設咗一間陶藝工作室，展開咗一場人生嘅大冒險。Hello， 你好啊！你哋間工作室點解會改呢個名嘅呢？其實改名都比較隨意嘅，當年咁，因為有其中一個同學啦問我，咁究竟呢個工作室係咩名啊？咁霎時間諗唔起一個名俾佢，咁但係諗起我係姓馮，咁所以好順理成章就係風 Workshop。你哋做咗呢門生意幾耐呢？同埋點解當初會選擇呢門生意呢？我哋13年開始嘅，即係其實差唔多12年啦。咁其實當初我哋即係開始呢個興趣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有全職工作嘅。咁本身我同阿 Paul 都係做廣告設計，係啊。咁啊，對於藝術嗰啲都有興趣啦。咁阿 Paul 帶我學嘅嗰陣時就係都係嘅，因為始終我做設計啦，咁平時喺即係以前啦，喺讀中學嘅時代都已經開始對於靚嘅嘢啊、藝術嘅嘢都好有興趣。咁直至到某一個好機緣巧合嘅機會啦，咁就係去一個朋友嘅屋企，咁佢個屋企就擺咗一個好靚嘅畫作，好特別嘅畫作。嗰陣時我好吸引嗰件嘅作品，咁所以就之後我就慢慢喺我工作，我嗰陣時工作喺中環嘅，咁就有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就係樂天陶社啊，咁我就特登走上去問下佢可唔可以學啊？咁就啱開始咗呢一個興趣。朋友見到我學，咁問我有冇得可以教我啊？咁我 OK，咁嚟上嚟玩下咯，係啦。咁跟住就慢慢發展到而家咁嘅模式。我哋從來都冇諗過做老師去教人啦。咁只不過係累積咗都若干年啦，我諗超過10年嘅經驗啦。嗰陣時已經咁點解會有一個興趣變成一個導師咧？其實係好容易產生嘅，因為咧，我哋最初都講緊，我哋唔係為咗門生意嘅，我哋真係好想同朋友一齊玩，或者俾人哋認識陶瓷呢個樂趣嘅。咁其實好似教，其實喺度分享緊一種技術啦，因為陶瓷係好唔同嘅，你唔係純粹係欣賞啦，你當你要做嗰陣時係要需要一啲獨特嘅技巧嘅，而呢啲技巧咧，你未真係跟個師傅學咧，你係真係完全控制唔到嗰嚿泥嘅。即係嗰陣時香港陶瓷咧嘅。唔係咁多人去學㗎，因為其實都幾貴㗎，因為有好多物料啦，或者係啲設施啦。如果你睇過我哋個陶室，都知道我哋陶室都算唔細嘅規模，喺香港嚟講都中型嘅。雖然我哋唔係話真係一個好豪華嘅裝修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要fulfill好多有人喺度做陶瓷，又想好快咁同佢哋製成一個完成品咧，我哋要做多啲。咁做多啲咪要多啲人參加先可以有咁嘅數量咯。咁就慢慢演變咗，就要希望好多人嚟參加一齊玩。做陶瓷或者陶藝嘅樂趣係，我覺得當你喺好有興趣行先，然之後有一個全程投入嘅話咧，你會好容易享受嗰個過程嗰個樂趣啦、未知數啦。因為點解咧？當你真係完成咗個作品，經過燒製攞得出嚟嘅時候，就會好哇！原來係咁特別，喜出望外。呢門生意最大嘅挑戰會係咩呢？其實嗱，好多人未必知道管理一個陶室要啲咩經驗啦，或者咩能力啦。咁其實一件作品去完成咧，其實我哋要管理啲泥啦，管理嘅陶室嘅空間啦、清潔啦。或者係做陶泥都好環保嘅，有啲 recycle 嘅嘢啦。咁或者處理啲燒窯嘅技術啦，因為你件作品擺到窯裏邊，其實都好大變化噶嘛。咁呢個當然係阿 Paul 啦，Paul 本身佢其實係讀澳洲墨爾本大學嘅陶瓷專修科。咁其實咧，當然有一個咁有即係
知識嘅人喺度管理呢個陶室咧，咁當然我就做一個 support 就得㗎啦。不過咧就去到如果講疫情，頭先我哋講疫情啦，我哋都係依照翻政府嘅規定嘅。咁疫情嗰陣時，我哋就一個人都開，我哋又估唔到疫情嘅期間咧，原來個需求真係好大嘅。係啊，去到放寬咗之後咧，哇！啲人真係咁嚟，陶室嗰個就爆發得好緊要。咁當然生意好就好啦，但係生意好咧，亦都有好多嘢做嘅。咁又真係咧，你而家見到架上面好多作品啦，但係嗰陣時我哋成個陶室所有地方擺得嘢嘅都係作品。阿 Paul 就同我就建立咗個系統，即係呢個系統咧就點樣去即係控制啲人流啦，點樣安排，真係10個人嚟都有10個袋嘅，即係儲物都我哋都要處理嘅。咁人與人之間啦，點樣可以令到佢嚟？我哋最緊要令到你開心咯，呢啲都係當時好大嘅挑戰嚟。我哋試過每一個月咧有超過110人以上。對於我哋嚟講，從來未處理過咁大班人群嘅即係工作，即係一個工作坊咁樣啦。其實當時嚟講咧，我哋都係癲癲地嘅，都好慶幸多得周邊嘅朋友啦。咁通常都係識得嘅朋友，又係中意陶藝。咁啊，真係誠邀佢哋，真係可唔可以嚟幫下手啊？先能夠順利地度過呢幾年嘅疫情期間所帶出嚟嘅工作量，咁令到我哋繼續有信心，咁繼續喺疫情過後啊，都繼續去 keep 住呢個工作坊、工作室。咦，咁呢門生意最大嘅滿足感又係咩咧？滿足感啊，當然啦！如果我哋而家一路發展嘅路向就係話多啲去分享陶藝呢樣嘢俾參加者啊、學生啊咁。咁最緊要就係令到佢哋喺陶藝嘅世界上面得到佢哋嘅滿足感。以前曾經有一個家庭其實都有少少相近，一個家庭佢嘅爸爸啦咁啊過咗去，即係過世咗啦。咁佢嘅仔女咧都好想去幫爸爸做一個骨灰龕。喺過程之中啊，咁好細心咁同佢哋分析下點做啊，教佢哋點樣去預備啊過程啊，慢慢去建立咗個技巧之後咧，就慢慢做咗一個真係合乎佢哋想要嘅骨灰龕。因為佢爸爸就話生前咧好中意去行山。即係睇一啲山水水啊、樹林啊嘅嘢，咁所以做咗個有樹葉啊呢啲嘅造型嘅骨灰龕。係，咁其實創作陶瓷嘅過程咧，我哋即係都運作呢個生意啦。咁我哋真係唔知道市場上面啲對於陶瓷有興趣嘅人，其實佢哋會中意啲咩，做啲咩出嚟嘅。如果我哋發掘咗一啲題材，會令到好多人參加嘅咧，其實我哋真係對啱咗市場。譬如我哋有啲花碗啊，做出嚟成個好似花形咁啦，又會做咗啲嗰陣時興去日本旅行啊，我哋又做咗富士山形嘅杯啦。咁仲有就係動物骨灰龕啦，或者啲動物肖像擺喺啲杯上面啦。其實我哋都會不斷咁樣創新。你哋覺得點樣先可以不斷進步啊？咁我覺得起碼嚟講就係自己本身對呢個陶藝世界或者做陶瓷充滿熱誠啦。有熱誠啊，自不然就會驅使到自己更加去投入啦。咁啊，技術個人嘅技術啦，即係導師個技術能唔能夠去不斷咁提升啊？經驗夠唔夠啊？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之一啦。咁大家都知道，依家其實係除咗話你有個陶室，我哋有一個實體嘅工作室，就唔係話可以網上面可以做到生意。咁但係我哋都唔可以忽略網上面個宣傳咯。喺2013年，Paul 同 Kimi 用咗3萬蚊嘅成本創立 Phone Workshop，旨在同朋友分享陶藝嘅樂趣。直至疫情出現，為佢哋帶嚟意外嘅生意增長。喺2021年決定全職經營同埋擴充工作室，但係佢哋推廣陶藝嘅初心仍然未變。因為始終都係用人手去做啦，親身去接觸個物料啦，咁所以
手枕啊，呢啲一定會有啊，傷痕啊咁樣都會有。冬天乾燥嘅天氣咧，我10隻手指頭都會爆晒拆啊，流晒血啊，咁都會試過。講到我自己嘅做陶藝嘅歷程啊，都自我開始第一堂去到老師嘅教室，直至到而家都應該有成30多年嘅歷史啦，已經係啦，都一個都真係幾相當長嘅時間。咁呢件作品其實都幾代表到我而家嘅嗰個想法啦，就係一件作品當完成出窯嘅時候咧，唔係一個靜止一個 end point， 而係一個帶俾觀者一種繼續向前有時間流動嘅一種感覺。正正如果你有啲想像嘅話咧，感覺到好似一對翼咁樣咧，繼續咁向前往前咁繼續飛翔。咁呢個都暫時嚟講，我都幾滿意嘅一件作品啦。講咗咁耐，我哋一齊試下。好啊！好嗱，Monica，咁我哋就開始試下啦喎。咁首先第一樣咧，我哋先學下點樣控制部拉杯機先。咁啊嗱，你會見左邊有個木頭啦，左腳搭上去，右邊就呢個腳搭，咁啊搭埋上去。好啦，然之後咧個人可以坐前少少，冇錯啦。咁一陣間咧，我哋呢個坐姿要包括埋我哋嘅手踭，我哋可以擺喺自己嘅大髀上面嘅，咁啊傾前少少個人就仲好啦。係啦，冇錯。咁啊第3樣嘢咧，我哋留意下咧，如果一陣間我哋啜手咧，就要加少少水。係啦，咁我哋先咧加咗少少水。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左手就攬住嚿泥，右手咧就咁樣咧壓落去咯喎。啊，要用啲力嘅，要用啲力嘅。好，嗱，你可以試下，加落去，冇錯。係啦，咁啊，OK，係啦。要按落去。係啦，左手攬住，係啦，右手咁樣壓落去，係啦。壓中間嗰個。壓中間，咁啊左手都要用少少力咧攬實嚿泥嘅。嗱，如果佢闊咧，我哋就箍翻佢埋嚟啦。係啦，箍翻佢埋嚟。咁啊，嘗試下可以試下咧，另一個手勢就兩隻手一齊攬嚿泥翻嚟，係啦，冇錯，好，咁啊做得唔錯喎，都好穩定啊嚇。嗱，頭先我哋就將呢一嚿泥咧壓實佢嘅，跟住個步驟就將呢一嚿泥咧將佢推高少少，好啦，推高咗啦，跟住我哋咁樣壓翻佢落去。好緊要嘅一點就係我哋嚿泥一定要好勻循嘅，如果唔勻循咧就做唔到呢個拉杯嘅作品㗎啦。咁所以呢個動作推高、撳低都係一個將佢攪動到好勻循嘅一個做法啊！咁你自己試下。好嗱，而家咧，阿 Monica 都做咗幾次呢個技巧啦。咁我幫你 turn 一 turn 嚿泥。咁其實我哋呢一個步驟咧，有一個稱呼嘅呢個步驟。中文咧，我哋就叫做置中。係。咁英文咧就叫做 centering。咁啊，換言之，即係話咧，要將一嚿泥咧去 center 喺個轉盤嘅中心位嗰度。咁當你摸住嚿泥，發覺咦好定好順喎，咁嗰刻就已經俾你 center 咗㗎啦。跟住我哋有下一個真係去做拉杯嘅部分啦。首先會將呢嚿泥嘅中心位咧，開一個窿。嗱，點樣做咧？嗱，左手好似頭先嗰個步驟咁嘅，咁右手咧，我哋就要用隻中指位喺個中心位度慢慢篤落去個窿位度。我哋下一步就要將佢嘅底部咧拉開佢嘅底部嘅，就向住你嘅左手手腕，即係話個右手咧可以扭一扭過嚟呢度，冇錯啦，就向呢個方向拉開佢。然之後咧，我哋就用自己嘅手指公呢嚿肉。嗱，左手冇變嘅，要綁住嚿泥。咁右手咧就可以咁樣慢慢咁樣用少少力壓落去。好。係呢個步驟不停重複。
來回去做3-4次度啦。因為我哋呢個步驟都好重要嘅，咁我哋呢個步驟如果做得唔好咧，個底部就會好容易會好鬆啊啲泥。咁啲泥一疏鬆咧，好容易就會一燒完就會裂底㗎啦。你哋咧呢門生意咧有冇話有一個 end goal，有一個明確嘅目標你要達成㗎？嗱，如果你話長遠嘅目標咧，其實都係繼續去營運住呢個工作室啦，希望佢能夠越做越多同學去參加啦。其實唔係話因為我哋即係希望收入幾多，而係希望將藉住呢個每一個工作坊咧，都帶俾同學有一個對陶藝陶瓷嘅一個認識啦。咁短期嘅目標嘅話，就係希望同啲同學能夠可以舉辦到一次佢哋自己嘅作品展啦。係啦，係咁啊。好嗱，Monica，咁我哋就出咗個雛形啦，係咪？咁我哋開始去做一個最後呢個步驟啦。咁啊叫做 lifting， 咁啊叫做拉杯個動作叫做係啦。咁點樣去做咧？嗱，首先我哋咧會喺呢個自己嘅5點鐘位，即係你就係呢個5點鐘位啦。咁我哋左手就擺喺裏邊嘅，而左手嘅點樣擺落去咧？好似執住啲嘢咁樣嘅，執住嚿泥，輕輕力咁執住嚿泥。右手咧就擺喺外圍，咁啊手指頭就對住手指頭咁樣嘅，係啦。咁擺好咗呢個位置之後咧，你就感覺到咧呢一個角落頭嘅泥有幾厚啦。啊，適當咧要俾夾少少嘅力個角落頭。好啦，嗱，你試下夾一夾。係啦，夾一夾，好，跟住咧，好似我咁，慢慢將佢向上做一個 lifting 嘅動作，好，定一定，好，慢慢鬆開雙手，好，就完成咗啦。好嘢，好唔好玩？好好玩啊，好 interesting 啊。係。好啊，咁對於想入行嘅人，你有啲乜嘢嘅 advice 俾佢哋咧？近年係好多新血加入嘅，我知道，咁。年青人好希望佢哋能夠咧對陶藝充滿住一股熱誠啦，維持住佢啦。咁有熱誠，自不然萬事就會容易成功㗎啦。咁因為近嚟咧，其實個大環境都唔係話咁輕易去營運一間嘅工作室嘅。咁大家一齊努力啦，希望我哋同一班新血都能夠努力啲。咁希望喺呢個香港嘅陶藝界能夠發揮得更加好啦。係啦，多謝你。如果喜歡我哋短片嘅話咧，記得 like、share 同 comment 啦。如果想你自己故事咧 feature 喺我哋百妙物語嘅話咧，記得 PM 我哋啦。好啦，拜拜，下次見。咪拜拜。